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想睇下一條奧數嘅題目。呢條題目咧就係七嘅七七七七七七七嘅最後四位數係啲咩？咁我哋一見到呢條數，我哋思考方向係咩咧？咁首先我哋要諗下究竟佢有冇規律啦。咁所以我哋不如就試下相乘，睇下有啲咩題㗎。咁好啦，咁呢度就順序列出咗七嘅一次方去到七嘅13次方，咁嘅相乘之後會係咩結果啦？咁我哋留意下啲規律啦。咁我哋留意規律，如果我哋一開始就做4個位，咁可能會比較困難嘅。我哋所以就先做下最後2個位，之後再推廣到4位數，咁就可能會比較易啲啦。咁好啦，咁如果喺度望下啦，最後2位數7、49、43、01、7、49、43、01咁樣嘅喎。咁所以咧，7嘅1、5、9、13次方最尾嘅2位數就係07啦。7嘅2、6、10次方最尾嘅2位數就係49啦。7嘅3次方、7次方、11次方最尾嘅2位數就係43啦。咁然後咧，7嘅4次方、7嘅8次方、7嘅12次方最後就係01啦。咁所以我哋留意到最後2個位數嘅規律咧，就係07、49、43、01，咁咧就每4次方會做一個重複嘅。咁所以如果條題目好簡單咁問你7嘅7、7、7、7、7、7、7、7，最尾2位數會係啲咩咧？咁其實就好簡單啦，就將呢個7、7、7、7、7、7就分解做7、7、7、7、7、7、6，再加1。咁呢度呢啲咧就係一個循環啦，然後呢個1就係第一個數就係07啦。咁所以如果佢哋係問你2位數，咁就淨係答07，咁就已經可以有到分㗎啦。咁但係我哋而家係問緊最後4位數喎，咁所以我哋就要再睇更多嘅數據啦。咁我哋知道啦，7、7、7、7、7等於呢個7、7、7、7、7、7、7、6再加1。咁所以最後2位數必係07啦。咁所以我哋唔需要睇嗰啲咩1啊、43、49嗰啲㗎啦。咁我哋淨係睇嗰啲7嘅1次方、5次方、9次方、13次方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7嘅1次方就係1啦，7嘅5次方就16807啦，7嘅9次方就係40353607啦，7嘅13次方就係96889010407啦。咁我哋注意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哋部計數機。呢部計數機，佢咧其實由7嘅12次方起咧，已經不能顯示10位數同埋個位數啦。咁我哋如果要繼續推落去，例如7嘅17次方，你唔知乜嘢咧，咁就比較困難啲啦。唯有可能要用一啲傳統啲嘅方法去計啦。咁7嘅13次方咧，就係96889010407啦。咁17次方係咩啊？係7嘅13次方再加4啦嘅次方，咁所以就係7嘅13次方乘7嘅4次方啦。7嘅4次方就401。咁所以咧7嘅17次方就等於96889010407就乘翻401啦。咁咁樣做落去，咁我哋嘅機都一樣計唔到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哋而家只係求最尾4位數啦，萬分位或者以上咧係影響唔到最後4位數嘅。咁所以我哋淨係考慮最尾4個數就得㗎啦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做呢條數7嘅17次方，如果我哋想揾佢嘅最後4位數，咁咧其實我哋只需要做呢個0407乘401就可以啦。咁得出呢個977207啦。咁所以7嘅17次方嘅最後4位數就7207啦。咁然後咯喎，咁我哋要繼續做21次方啦。21次方咧又係將7207乘401啦，咁最後就4007啦。咁我哋繼續做，咁啊計咗出嚟先，就觀察下規律啦。咁好啦，咁佢嘅規律就順序咧就做咗喺度啦，做咗頭嗰5個啊，我哋啱先。咁好啦，咁跟住之後，我哋留意下規律啦。原來個規律咧就係每次係加6800喎，0007加6800就6807啦，6807再加6800咧
就13607。咁記住我哋就要最尾嘅4位數，所以要3607啦。咁如此類推做。咁好啦，咁你會問一個問題，做到幾時停啊？咁就做到出現相同嘅數字嘅時候就停啦。咁所以咧，由007開始做，咦，做到發覺7嘅101次方咧，最尾嘅數4嘅數字就都係007。咁所以我得出嘅結論咧就係話，每100次方就重複啦。咁所以咧，呢條題目就咁做嘅。咁7777777嘅呢個次方咧就可以分解做7777700再加77啦。咁所以咧，佢而家係揾第77個，咁所以就係揾緊呢個啦。咁所以個答案就係呢條題目嘅答案就係9207啦。最後4個數字就係9207啦。咁呢條題目就做完嘅啦。不過我哋仲有少少嘅課後討論啦。咁我哋要諗下究竟呢個數有幾大咧？嗱，我哋如果經計數機去篤機咧，我哋計到嘅就係呢個7嘅100次方咧，已經係篤爆機嘅啦。下一個即係7嘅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咁我哋就睇下究竟7777777究竟係幾大啦。咁所以而家咧，其實7嘅770幾萬呢個數，其實呢個咧就可以分解做5.26乘10嘅99次方嘅65913次方，就乘7嘅43次方。咁我哋篤計數機知道7嘅43次方等於呢個數啦。咁所以粗略估算咧，7嘅7777777次方咧，大概係由10嘅99次方，再65913次方，再乘翻10嘅36次方，同埋介乎呢個10嘅100次方，同埋10嘅100次方嘅65913次方，就乘翻10嘅37次方啦。咁所以大概咧就介乎呢兩個數中間啦。粗略估算嚟嘅啫。咁呢兩個數中間即係代表啲乜嘢啊？咁我哋就咁睇好難明啦。咁我哋咁樣諗咯喎，10嘅1次方即係等於10啦，咁就有一個零；10嘅2次方就等於100啦，就有兩個零。咁所以10嘅6525423次方即係1之後有好多個零，咁中間有幾多個啊？就有6525423個零。咁呢個數咧就有6591337個零。咁我哋喺度諗，如果我哋1秒寫一個零，咁即最少要6525423去寫晒呢個數嘅零。咁即係話要70幾日不眠不休，每一秒都寫一個，我哋先寫得晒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探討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